我要買咗啲熱嘅嘢食先。加雞喎 ，It's no。唔係啊，我想買嗰啲 fashion magazine。係咪好啲啊？咁樣影你件衫個背脊。因為我喺飛機冇食嘢。成個隻係 hospital。我哋食飽啦。呢間嘢好多錢。佢哋出完去之後衝入嚟就係、可能佢哋咪上海呢班機啊？咩啊？我哋攞咗車啦已經，但係呢架車好樣衰，點解會唔得？企一陣間都定。哦天！等上車，影你件衫個背脊。你要唔要啊？嘢食。你要啦，我講。What？ 仲有20得啦，個樣。由佢去咯。煙霧已經清咗啦。哇！好大煙啊！你使唔使出嚟唞啖氣先啊？佢哋最後頂唔順啦，撤離咗嗰個。小心後邊。好熱，唔好玩啊！得俾佢哋。喂，你 Flash. Oh, that's very bad angle. 我哋嚟到新千歲啊，有早上先通知。但係我哋聽日朝頭早要拎飯啊嘛。